喐嘅？話我練啊嘛，死咗噶啦，邊度喐得咁活潑啫？你當我真係師傅咩？哇睇到他蠻快嘅。 ！20。我未見看。嗨，早晨啊！我而家喺邊度咧？我而家咧就準備出發咧去遊台南嘅。咁呢個係一個好特別嘅旅行團。咁而且入邊嘅景點咧，我全部都未去過嘅喎。而家等緊導遊嚟接我。嗱，話你知喎，導遊咧其實你識㗎。早啊！好，識高佬肥仔嘅上車嚇，免費上車。呢個步驟係咪免費？啊，冇錯，免費上車。應該都見過我哋話，喺熒光幕之前，係啦，熒光幕前。咁熒光幕後我哋咩人嚟嘅咧？咁呢兩日我哋可以好好認識。咁我哋而家咧就會離開台中，咁啊跟住一路往台南方向。呢度係嘉義會議深木村，又叫做台灣小京都。以前係日籍職員嘅宿舍，因為歷史悠久，後來仲用日式嘅方法同埋原材料咧不斷咁修葺。而家大家見到嘅建築已經變成咗旅遊勝地，仲有好多小商店俾我哋買伴手禮添啊！幾好㗎呢度，咁同埋呢度又有歷史意義嘅。哦當初起阿里山鐵路嗰啲工人啊，跟住嗰啲長官啊、管理層啊，呢度以前咪就係佢哋嗰啲宿舍咯。哦，喂，去唔到日本咧，呢度可以頂一頂啊！可以頂一頂嘅，望梅止渴咯。係啊，係啊，我都冇見過古天樂㗎，我成日望住高佬當佢係古天樂都頂得住㗎。嚇！都頂得下㗎，真係㗎。哦。古天樂唔得閒啊。跟住接唔到啦，下一句。認同唔到啊，好難岌頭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周星馳好難。呢度係附近上阿里山嘅北門車站，歷史超過100年㗎啦，仲保留住日式建築舊車站嘅風格。喂，幾耐冇帶團啊？哇，好耐咯！打從上次我哋去台東花蓮之後都冇帶過，9個月啦，9個月啦。點啊？我哋今次乖唔乖啊？乖 ，OK 嘛？非常之乖啦。喂，我想知道咧，點解你帶我嚟呢一間嘢咧，就食嗰個叫做噴水火雞飯咧？因為我從來冇食過喎。你嚟 OK 其實應該講我哋嚟到嘉義咧，就一定要食火雞肉飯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喺台北、台中周圍幾嘉義火雞肉，總之就成為咗一個名稱地區食品。咁又係喎。咁原來以前咧喺2次大戰之後咧，駐台嘅美軍咧留咗喺度，咁佢哋又將好多嘅火雞帶到嚟，但啲火雞係平啲，大量繁殖，咁融入台灣之後咧就成為咗台灣一種小食。我覺得好中意咯。好食啊！係啊，OK 啊，正啊。冇介紹咗啊？冇啊冇啊。OK 啊。我而家已經到咗台南嘅近海邊啦，咁我哋而家去睇鹽田。呢度咧係一個鹽田嚟嘅，咁啊將咧海水咧就引入咗嚟曬乾咧，你而家就見到咧呢度咧就一堆堆咧係鹽嚟嘅。好耐以前咧就係食用嘅，不過而家咧已經變咗工業鹽㗎啦。我哋晏啲咧會去呢個台南嘅夜市開餐。你話嘉樂有咩好玩啊？台南夜市台南嘅夜市同其他地方唔一樣就係咩咧？佢唔係日日都開嘅。我哋台北啊、台中嗰啲一個禮拜1至7度都開嘅。佢可能有啲可能只開1日、2日、3日咁樣嘅啫。咁有一種感覺就係話我哋去到咧，好似尋寶咁樣，好有驚喜。係啊，呢個大東夜市咧，其實台南咧有幾個夜市嘅，不過咧佢哋咧就計劃好，唔係每日都開嘅，
嗱，好似呢個大東夜市咧，就禮拜一、禮拜二、禮拜五開嘅。因為台南咧人口咧雖然多，咁但係咧佢又想集合啲人咧去某一個夜市，咁所以咧就唔同日子就唔同夜市開嘅。好香喎！喂，Tony，咩啊？嚟到荷灣滷味一定唔陌生噶啦，因為南部人咧口味比較甜，哦所以咧食滷水咧都好中意放糖去煮嘅。哦，要唔要試下？好。買咗啦，肥仔。係買咗啊！好嘢啊！呢個知咩啊？師傅，啊係啊，冇錯，海鮮。你話先，你話先，我有啊，有啊，海鮮嚟㗎呢個係。海鮮。真係 delicious，good taste。我加一嚿喎。 Let's try。台灣叫佢做七里香。咁所以我中意食啊。英文叫咩啊？嚇？英文就 seafood 喎。我中意呢甜甜地啊， Chicken pepper 就唔係好甜嚇。 Chicken pepper。 Chicken pepper。 Chicken pepper，你唔係真諗住 seafood 係嘛？喂，咁咪 seafood 咯，你信得過你嘅咪就係喎。seafood 咯。OK OK 廣東話 seafood 嘛，chicken pepper 嘛。 OK，好食。好食嘛？喂，快啲！呢個好嘢，咩嚟㗎？呢個台語燒焦梨，係啦。喐嘅？賣我鏈啊嘛，死咗㗎啦，邊度喐得咁活潑啫？你當我真係 seafood 咩？點食咧？呢個蒜微唔辣嘅，揸住佢喺度啜。嚇？啜咩啊？啜啦，啜啦，啜啦！好醜樣喎，咁樣入鏡。食個樣仲醜樣㗎，喺個窿度啜啦，係咁喺個窿度啜啦。咁上鏡啊？你示範一次，你個樣好睇啲。冇嘅，冇有嘅，佢嘅。後邊因為咧鑿咗個窿嘅。佢唔 like 我啊，唔想同我做朋友啊。而且揾啲捉到嘅俾佢試下啦。你繼續行，我繼續食麵。嗱，我啜一粒可以啜到，我北翻落去再俾你啜咪得咯，得唔得？咁會簡單啲啊！唔使，我揀條長嘅。啊，嗱，我試一次啊，最後一次撳住個窿，呢個大啲嘅，唔好撳啊，放開佢啊！放開佢，跟住放。係啊，啜咗就放啊。係啊，因為點解佢個尾要鑿開個窿咧？個空氣又個屁股有啊，係啦，有冇啊？終於有啦。成功啊！你開咗機啊？我就 OK 嗱，Tony，台南咧軍體牛好出名嘅，我聽過啊。所以咧其實牛肉湯咧台南周圍都有。咁喺台南咧有一間我自己食過幾中意叫文章牛肉。文章牛肉湯佢就喺安平嗰邊，咁我個湯有啲回憶。個湯咧似深水埗咧，佢食嗰個豬潤麵啊，好重啊。我覺嗰間叫得似啊。咩記有間？維記啊。維記係啦係啦係啦係嘛，係啊似啊。但係咁樣咧，好似咧好有層次啊！嗰個味覺咧幾樣嘢，但係一級一級咁樣咧幾特別啊！咁樣基本上你食半兜飯留翻半兜飯俾曹生喎，記得。哦，我會㗎啦唔係。佢冇得食喎。我記得我第一次咧食蚵仔煎咧，我喺士林夜市嘅，我好記得嘅。咁食完之後咧，佢冇令我個感覺，我會再翻食啦。再想食。咁但係譬如香港嘅蠔餅，我就成日好中意食嘅。以我哋平時帶團嘅經驗啦，差不多有70%嘅人咧都會覺得係唔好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佢食之前咧，佢會有個既定印象，會覺得係食我哋香港嗰個蠔餅潮州蠔唔似餅。蠔餅，你咪覺得唔好食？但係咧，係啦，蠔餅係點咧？其實蠔餅同佢咧，你真正嚟講，佢係180度唔同。係蠔餅係唔同嘅鹹嘅、脆嘅，我係潮州人啊，潮州人食薄餐同披薩，咁兩樣嘢點可以混為一談咧？如果你話薄餐唔好食咩？人哋 pizza 好食咁啱喎嚇，呢個有道理。魚蛋加大腸。来前面点，有汤到前面点。喂，有魚蛋喎，哦係啊，我試一粒啊！你試下啫。爆漿啊！忘記話你聽，呢個口感最似香港失傳嗰隻魚蛋。係啊，啊！好彈啊！好彈啊！我買椰奶啊，阿高佬話佢哋咧非常好味啊！我要試下，佢話等於香港個咩話咩街話？廟街嘅椰奶喎。咁我其實未試過香港廟街椰奶，但係應該好味嘅。佢今日介紹嘅嘢全部都好食。食完咧辣魚蛋，再加呢個椰奶咧 ，perfect match。咦，高佬肥仔嗰邊喎？咦，係咩？喂，過去揾佢嗲兩句咯。好啊。喂，嗱，我識你哋咧，
就係 YouTuber 啦。咁我都知道咧，你哋都好似以前同旅遊有關嘅。咁啊，今次跟你哋團咧，我又估唔到你做 YouTuber 已經幾funny幾開心㗎啦。今日我又覺得好開心好搞笑喎，而且咧你仲有好多資料係俾我袋落袋走㗎喎，估你唔到喎。開心咪好咯，係嘛？冇啦，因為我哋喺疫情之前，我哋做導遊做10幾年㗎啦已經。不過因為疫情嘛，所以我哋就冇旅行團，咪冇辦法做咯，咪試下拍片做 YouTuber 咯。咁啊，其實本身個人都係 funny 嘅，係咪啊？啊，帶團同 YouTube 都一樣嘅啫，係啦。咁啊，好玩就得啦，係咪？好玩啊！點樣試下？喂，食啊！我想食呢個啊！安平樹屋係以前舊英國領事館附近德記洋行裏面嘅一個建築物，嗱，有100幾年歷史㗎啦。但係裏邊嘅榕樹根咧，就將成個建築物咧咁攀爬住，所以一座咁老嘅建築物咧都冇倒塌落嚟，而且咧仲有一份好難得嘅神秘氣息添啊！好嗱，呢一面咧就正正式式嗰個安平古堡嘅舊城牆。正正式式嘅，嗰啲全部都新嘅，所以你望到就咁糯米河加沙，我做砌出嚟嘅牆，經過咁多年地震打仗都冇冧，就知幾咁硬淨。呢個先係真正嘅古蹟。而家食晏時間啊，呢一條咧就叫做安平老街，咁就好多台南小食嘅，同埋呢一度咧好多唔同嘅小鋪仔，咁啊有嘢賣嘅，幾有特色嘅。咁我哋而家就一路行一路睇，就一路食啦。成個台灣咧，台南嘅小食係最多嘅。呢間咧台南貴記，佢喺安平老街入邊，佢歷史悠久，佢入邊咧集合好多台南一啲傳統小食。係，多謝高佬，辛苦高佬。辛苦你去買豆花，我食到有你嘅汗味啊！赤坎樓就跟安平古堡咧係台南2大名勝古蹟啦。最初係荷蘭人建成㗎，後來就成為鄭成功嘅管治中心啦。出名嘅煙燻滷水雞腳同埋豆皮啊！喂，呢兩日好開心啊！唔該晒呢2位朋友啊，我哋玩得好開心啊，成團人，耶！我哋有機會下次再見。耶！拜拜！拜拜！好，辛苦晒各位，辛苦晒，辛苦晒，拜拜！好，拜拜，拜拜。佢話古天樂有少少距離啊，明唔明啊？岌唔到頭啊，個頭咧唔肯岌。哇！古天樂好多，唔係古天樂好多期嘅，佢仲係拍緊《神雕俠侶》嗰期。我拍嗰期啊！嗱，你講清楚嘛。拍嗰期。我而家係呢期嘛。唔係咁一個人，你咪覺得佢邊期佢咪邊期咯。咁又係嘅，你同我心目中嘅諗都好唔同嘅。你當嗱，你可以接我都得㗎，肥仔係啦，我都冇見過阿波，不過我覺得你就真係好似阿波，望梅止渴。咁頭先你有冇同你老公拖住手咁，感覺好似去咗日本奈良咁樣咧？佢會唔會都係日本人啊？不過係嗰啲釘車痴漢啲乜嘢？電車痴漢，嗰啲揸釘車痴漢。上下呢個好啊，呢個咩嚟㗎？呢個荷蘭豆，可唔可以用荷蘭豆，荷蘭豆，唔係荷蘭四季豆，四季豆。
乜嘢啊？唔係最慘，我真係冇歌詞啊！唱多啲廣東話好啲喎。我記得係咁嘅。平手就再來玩一次吧。哇！誰都行。好，再來一次。你看那個看蠻快的。 20。我每天看的。來幫我按一下，來。哎呀，把布一下，我咩？按一下，來，恭喜你香腸一條。好，謝謝。好。